廣告啦。係嗱，多謝大家啦，多謝老闆啦。靈芝係老闆喺度有話要講嗱，咁我發一封先。咁咧就老闆就好不幸地咧，就喺坊間度俾嗰啲其他友商嗰啲咧就裝咗幾日啊啲嘢，咁啊全部拆晒。依家我哋兩個 item，咁啊 NX 300H 嘅主機最 top 嗰個主機，加上我哋分體嘅AI 第6代嘅360，咁依家呢度兩個 item 我哋完成好咗，咁依家我哋呢個界面主機咧我哋界面嘅主機揾合翻原車所有嘅功能啊，呢啲原車嘅界面啊，雙系統切換，咁360老闆就最重要啦。咁依家呢度咧嗱，係咪有嘢講老闆？係啊，千祈唔好順便網上嘅廣告啦。其實最緊要揾一間係有質素、有服務、好專業嘅公司先可以幫助到你啦。所以呢個係我有部前身個車機係裝咗5日，係所有嘅嘢全部都唔掂啦，有輕機啦各方面。我唔係裝得平嘅喎，我裝一個360加一個車機，再加個佢所謂嘅4G 嘅鏡頭，佢已經收咗5800蚊。咁所以我覺得係點解會斷住啲5800蚊都要揾阿興啦嚇嚟幫你整個車機啦？係因為我覺得係你有 potential 啦，同埋你係好專業嘅，所以我覺得最緊要揾翻你幫我處理到件事，咁就 OK 㗎啦。最緊要安全至上啦，就係咁。係啊，我哋嘅360大家睇到啦，因為正如頭先老闆講啦，咁大家嘅銷售手法嘅啫，因為而家咧其實我本人啊，我本公司講全部係有碗話碗嘅，因為嗰啲咧。嗰啲數字嘅嘢，大家真係唔好盡信任噏嘅啫嘛，因為鏡頭或者你食飯得唔得唔係講啊嘛。嗱，依家睇到嘅影像，大家老闆見到啊，爭好遠啦。講啊，天下無敵，做啊冇心。係啊，咁某友商嗰啲話 4K 鏡頭嗰幾粒嘢收人哋1500蚊係嘛？係啊，1500 4粒啊。咁其實即係有少少揦過啦，即係其實就冇呢樣嘢嘅本身。呢個數字係噏出嚟嘅啫嘛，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做研發。喺呢個視訊方面好清楚，而家喺呢個界別咧，即係全景界別咧，係冇呢樣嘢嘅。咁我哋本身而家我哋呢個都係2K 嘅鏡頭。咁因為而家你噏幾多都冇，就算我當你10K 鏡頭，你冇噶嘛，唔兼容到噶嘛，未有呢一樣嘢去做到噶嘛。咁如果係得，即係吹大咗咯佢。如果係得，老闆唔使拆啦，係咯，就唔使拆咗整啦，唔使換我哋啊。咁我哋呢啲好明顯就唔係最慘係5日，我裝咗5日，去到第3日就部機已經輕機啦。跟住我就揾翻對方，佢直情係唔再點理會我，再加埋佢問佢俾翻張單據我，佢都唔願意俾翻張單據我。所以呢間即某間公司，所以我覺得佢即係講就乜都得，做又乜嘢都唔得咯。我又唔可以開名嘅。咁當然大家唔好啦，大家唔好阻大家揾食啦。咁依家大家有比較咯，咁價錢高低只係抵唔抵嘅啫，即係大家都係講緊喂，可能1萬又好，5000又好，3000都好，最緊要件事嚇做得到咯。係啊，付費嗰位老闆佢覺得係啱佢用，同埋真係講同俾嗰陣時係一致，好似咁依家我哋係啦，性價比高嘅片各方面係啱嘅。咁都係嗰句咯嚇，錢個多少即係大家個標準唔同啊嘛。冇錯。咁我大家溝通好先做，唔係話夾硬啊，係咪先？依家做到老闆想要嘅嘢又幫到佢，咁我哋梗係開心啦。最緊要你係詳細解釋部機點運作、點用各方面，你不厭其煩。我又問好多嘢，因為我之前俾人呃咗之後，我就即係揾你，即係呢啲問題我哋問到好 deep、好清楚各樣嘢，所以我覺得你都好有耐性嚟解答我所有嘅説話咯。係啊，咁正路嘅，因為車主唔識，即係唔知咧，咁中過幾次招就真係驚嘅，合理嘅係咪先有？咁我哋依家即係使用上個人性化同埋真係嗰個大家有比較啦，咩叫得定唔得，好唔好睇，見到噶嘛，唔係作就得㗎，係咪先？唔係我吹個個都識吹㗎，係咪先嚟？咁依家啲機呢度出翻去主界面，咁全部touch 住我哋呢個主界面可以轉啦，當然好多嘢可以見到。咁呢機呢度就唔講啦，我都做咗好多部 NX 啦。咁而家最 top 嗰個 Android 13系統，你咁呢邊主機我唔講啦，主要就話件事俾大家聽咯。係啊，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多謝老闆喺度講，係啊，多謝老闆講實話啦，呢啲即係真心説話。係我哋呢啲唔黑笑。多謝老闆。好，咁大家有咩想踴躍查詢，唔該晒。好。